咁係咪產生一個壓迫性咧？咁所以我哋就有逼啦。咁啊有好多逼法嘅喎，其實跟住咧移開咗你點啊？直咁啊，剛柔逼直。師傅啊，咁逼橋有冇主動嘅咧？我哋破牌都係逼橋喎，咁樣你打科學雙形有啦，工字伏虎裏邊啦，一逼分流啦，係咪？咁逼住啲咩咧？咁點逼法咧？退一步，攞嗱呢一啲逼呢度攞，跟住啊呢度，跟住逼就先。咁所以我下一個都係逼。嗱呢個一逼分流，一逼分流，好快。一個直橋打入，逢空則入。嗱係啦，所以我咪要逼咁啊分橋頭個勢嚇，我哋要將佢咧分開佢，兩邊分開，分走、分化開都係分。我穿你個橋剛猛過係啦，咁係咪產生一個壓迫性咧？咁所以我哋就有逼啦。咁逼係咩意思咧？一係就你逼住人，一係就人逼住你。逼嘅逼近，步步進逼，逼到埋身，好逼，好逼劫咁嘅意思。咁啊有好多逼法嘅喎，其實。咁你而家都係產生一個逼住喎。嗱，你埋到嚟逼住我，係咪打到埋嚟啊？好啦，逼到埋身啊，逼到埋身點啊？係咪？咁我而家都係逼住咗，但係我咧將呢個壓迫咧就係轉化咗。咁呢種逼法咧就係柔嘅咯喎。我化柔咗。我將佢轉化，係啦，冇咁逼咯喎，而家冇咁逼，跟住咧移開咗你點啊？直咁啊，剛柔逼直，即係話逼係咩啊？逼係曲，直係咩？直係伸咯。咁啊，太極拳論裏邊隨曲就伸，隨曲就伸，即係點啊？隨何謂隨咧？即係點啊？我係隨，係走避迎隨。係隨你嘅勢，我係跟隨你，我係唔係同你抗衡嘅，我唔係同你頂嘅。對方剛猛過你咧，冇着數嘅，咁即係硬碰硬嘅啫，冇着數。咁我點啊？可以以柔制剛咯，所以你要知道剛柔二字啦，幾時要變柔咯？逼到埋身唔緊要，轉化借力，然後引進落空啦，就直橋打出啦。所以隨曲有個隨字喺前邊嘅。就伸，隨曲伸啊，咁就伸啊。咁由伸嘅時候，呢個係咩咧？直搗黃龍之勢，咁就剛噶咯喎，係咪？勇往直前，咁去啦，咁就剛啦，剛猛之勢一去，咁啊，所謂足身似鐵啦，咁樣。咁而呢個就係一個被動嘅方式啦。師傅啊，咁逼橋有冇主動嘅咧？主動有啊。咁其實你頭先都逼住我啦。係啊，我主動逼緊你。係其實你個拳逼到埋身又得，你個人打到好埋身都得，咁都係。貼身都算。係啦，咁都係逼，都係逼咗埋嚟喎。逼埋，喂，唔好逼埋嚟啦，逼咁啊，一個逼字，咁啊嗰個有戰術上邊嘅意思，亦都有形態上面嘅意思。所以逼咧，好多時候我哋話逼橋，係咪？咁咪逼橋咯，係咪？或者我哋破牌都係逼橋喎，破牌。左右破牌咁樣，你打科學雙形有啦，係咪？或者我哋有打呢個工字伏虎裏邊啦，一逼分流啦，係咪？呢一個動作啦，咁呢個都係逼橋。咁逼住啲咩咧？咁點逼法咧？咁我哋又簡單咁樣講一講呢度啦。譬如我哋破牌一逼，破牌就係破你排山倒海嘅動作。我一破，你之後想做嘅嘢就俾我打斷咗。咁我做咩啊？點解會俾我打斷啊？因為我係呢隻手一迎隨係咪啊？你逼緊啊嘛，哇！你迎隨打到埋身咯喎，咁我就化柔啦，化柔運咗過嚟呢邊，咁然後咧左手同右手產生壓迫，壓迫係咩？斷你隻手，斷你隻手。我哋呢邊，咁我斷你隻手，你有咩可以做啊？可唔可以踢我咧？可唔可以嗰隻手打我咧？可以做到啲咩咧？咁你就睇翻咯喎，因為我壓住你個手踭，你想踢我嘅 ，OK？ 咁就係話我隻手就落噶咯喎，係咪？好啦，或者你嗰個手想打我嘅，係咪有問過我呢隻手先？都想打我嘅，係咪要推開我呢隻手先？咁所以我下一個都係逼，
咁你虎鶴雙形，你咪兩邊逼咯，一破就落噶咯喎，係咪？嗱咁譬如有啦，咁我哋工字伏虎，嗱呢個一逼分流啊呢個位置啦嚇，咁啊再獵掌啊獵掌一逼分流嗰度啦，嗱咁我哋一逼嗱呢個一個逼橋，咁呢個一逼嘅時候咧，咁我一逼嗱，如果我一逼住你條橋啊，破咗呢個動作，咁跟住你隻手咧制咗你之後咧，咁呢邊就任我打，腳就喺呢度，咁所以你要咧就係要解決咗呢個問題先，解決呢個問題咧，你就要化解咗我而家逼住呢條橋，跟住一推，嗱呢個就分橋，分橋就會產生漏咗呢個位，跟住打，好啦，咁我哋呢個動作就係一逼分流，咁所以一打咧，上面隻手都係打嘅，嗱咁樣斬埋佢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工字伏虎嗰度啦，一逼分流呢個位置啦，咁亦都係譬如我哋五形拳龍形嗰度金龍開口，係啦，跟住逼分流，金龍開口，嗱，跟住呢個叫做金龍開口，咁樣叫做金龍開口，啊，咁我呢個咧就係話金龍開口逼分流咧，就係我開口嘅時候就產生分流，啊，咁所以叫做金龍開口就逼分流，因為金龍開口咧就係我而家我呢度龍合口，一合口嘅時候，我而家係咪又係產生壓迫住你條橋？好啦，我而家壓迫住你條橋，咁同時跟住你又係要破解咗我呢個動作先。如果唔係，你俾我控制住，一壓嗱呢個位控制住，好啦，咁你就如果你能夠破解到我啲動作，冇錯啦。跟住你隻手翻落嚟，係咪逼住我而家？你又逼住我咯喎，我出唔到手，係咪我而家要一逼分流啊？啊，咁就會產生一逼分流。咁跟住咧，一逼分流咧，跟住你呢隻手咧，嗱，咁你咪穿心入啊？啊，我逼咗向外，呢隻手分咗出去，咁我中心咪空啊？所以我要開，分開咗之後咧，開中就要預合，準備合。因為當我開嘅時候，我開咗之後咧，跟住分開晒，我就中空噶啦。跟住咧，你就可以咧好快一個直橋打入。咁我要小心睇住你呢個，你逢空則入嗱係啦，所以我咪要逼。所以下一招就一逼翻埋嚟，然後咩啊？定橋標指。咁啊分橋頭先逼分嗰度啦，啊咁啊分嗱逼就裏邊都有分啦，即係話我要分解啊分化，將一啲壓迫住你嘅個勢嚇，我哋要將佢咧分開佢。即係頭先我哋一逼嗱呢個係一分啦，啊所以呢度咧已經係做咗一個分啦。咁另外我哋打工字雙角啊，然後再入嗱逼，然後再入嘅時候呢度分金，咁呢個都係分啊，或者我哋撲翼。呢個都係嗱前後一個一剪十字一合之後再分啊，或者我哋一落咧分金掟落嚟，咁呢個都係分啊，呢個都係屬於分橋。即係當我要將啲手分開佢啦，各走各路啦，咁啊將你嘅力量逼住我嘅力量向兩邊分開、分走、分化開都係分，咁呢個就係分橋。好啦。